大家好，我係海樂，歡迎嚟到海樂知識之旅。呢個頻道會透過閱讀分享同埋個人自學經驗嘅分享咧，陪伴大家一齊去擴闊眼界同埋累積智慧嘅。好啦，今日要介紹一本書咧，我未講書名之前咧，或者都問下大家個問題啊，你覺唔覺得自己咧好脆弱嘅咧？即係如果你係覺得自己脆弱嘅話，你想唔想自己冇咁脆弱呢？或者甚至咧能夠練就出反脆弱性呢？好啦，今日要介紹一本書咧嘅書名，其實正咧叫做反脆弱喎。好啦，呢本書咧係堪稱近10年嚟最具顛覆性嘅巨著嚟嘅。如果話有一本書咧，能夠令到你喺呢一個充滿不確定嘅世界，唔單止能夠活落嚟啦，仲能夠咧活得比其他人都好咧，咁樣咧絕對係一本咧，絕對咧就係呢本反脆弱啦。呢本書嘅作者叫做納西姆尼可拉斯塔雷伯，個名好長啦，咁我之後咧就會叫佢塔雷伯噶啦。呢一本書有個副標題嘅，咁咧就叫做大環境偏袒勇於冒險的人。好啦，咁呢度咧我諗都俾咗少少 tips 你啦。即係咧，如果你唔想自己咁脆弱嘅話咧，可能咧喺每日即係日日如是嘅生活裏面咧，可能都要加一啲嘅冒險咧，咁樣先至會練就出反脆弱性嘅。好啦，咁以下咧我會簡介一下作者嘅背景啦，介紹呢一本書嘅核心內容啦，同埋咧我整理咗3個對工作、學習或者日常生活咧好有幫助嘅要點咧，分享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首先介紹一下作者啦。反脆弱嘅作者納西姆尼可拉斯塔雷伯啊，我又唔記得咗啦。塔雷伯啦，佢係一位好傳奇嘅對沖基金經理啦，亦都係一位哲學家嚟嘅。佢最著名嘅戰績咧，就係喺2008年金融海嘯當中，憑藉對極端事件嘅準確預判，為投資人賺到天文數字嘅財富。佢自稱自己係不確定性嘅實踐者。佢咧好博學多才，精通數學啦、統計學、哲學同埋古典文學嘅。佢最討厭係咩人呢？就係嗰啲咧坐喺象牙塔裏面啦，只會用精美嘅模型預測未來嘅一班學者啦。佢認為咧呢啲所謂專家忽略咗現實世界中最關鍵嘅要素，就係波動性同埋隨機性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本書咧好得意嘅。每隔幾頁咧，佢就會潤呢班人幾句嘅啦，即係所以咧，我一路讀咧，一路都覺得好搞笑嘅。好啦，咁佢嘅不確定性系列嘅作品咧，除咗呢本書之外啦，亦都有包括好著名嘅著作《黑天鵝效應》嘅。咁咧呢啲書咧都傳達緊一個核心嘅訊息，就係咧世界咧其實係不透明嘅。而人類嘅預測能力咧，其實亦都係好有限嘅喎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唔好以為自己讀得書多咧，就可以咧好有預測未來嘅能力啦。咁係未必，即係其實越識得多嘢嘅人咧，越唔敢咁樣講嘅。好啦，咁呢一本書其實想講啲乜嘢俾我哋聽呢？咁咧，其實佢就想話俾我哋聽。即係其實呢本書咧，正係想話俾我哋聽乜嘢叫反脆弱喎。咁咧，作者咧反脆弱係乜嘢咧？反脆弱其實係作者發明嘅一個新詞嚟嘅。
咁亦都係呢一本書嘅核心貢獻嚟嘅喎。咁過去呢，即係一直以嚟呢，我哋總係以為呢，脆弱嘅相反詞係強韌或者係堅固啦。但係塔雷伯呢就話：錯啦，其實唔係嘅。咁所以以下呢，我哋就逐樣呢去拆解每一個概念其實係乜嘢，即係究竟係乜嘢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我哋講下脆弱啦。脆弱呢，其實佢嘅特性就係討厭波動同埋壓力。譬如一隻玻璃杯啦，一旦呢跌咗落地呢，佢就砰一聲碎晒㗎啦，冇得翻轉頭㗎啦。咁所以呢，玻璃杯呢，其實佢係脆弱嘅。咁所以呢，嗱，你又可以即係如果以一個咁樣嘅標準呢，你又可以即係去評估一下自己啦。自己係咪呢少少嘢就冧咗嘅呢？冧咗起唔翻身嘅呢？如果真係咁樣嘅呢，其實都係屬於脆弱咯。好啦，第二個概念呢叫做強韌喎。咁強韌嘅特性呢，就係無論波動無論有幾多嘅波動同埋壓力呢，佢都係會無視嘅，即係佢當冇嘢嘅。例如呢，一塊花崗岩啦。咁如果呢塊花崗岩跌咗落地呢，佢唔會好似玻璃杯咁會碎啦，佢係唔會壞嘅，一啲事都冇嘅。但係佢呢，亦都唔會呢，因為呢啲波動或者壓力呢而變得更好喎，即係佢只係不變啫。好啦，第三個概念呢，就係呢本書嘅核心內容啦，叫做反脆弱喎。咁反脆弱究竟係點嘅呢？咁反脆弱嘅特性呢，就係話佢呢可以從波動同埋壓力當中係獲益嘅，即係話波動佢唔單止係呢波動同埋壓力影響唔到佢，反而會令到佢獲益喎。咁乜嘢係反脆弱嘅呢？我諗呢即係講啲例子，大家都會明嘅。例如呢，我諗大家都聽過啦，有啲禁書啊或者禁片啊啲咁嘅嘢，但係呢，越禁呢，就越多人想睇嘅喎。咁呢，所以呢啲禁書啊禁片呢個反脆弱性就好強嘅。咁反脆弱性呢，其實就好似神話中嘅九頭蛇一樣啦。當你呢斬咗佢一個頭嘅時候呢，佢會生翻兩個頭出嚟喎。咁呢一種嘅特性呢，唔單止係唔怕波動同埋壓力啦，反而呢，佢哋需要波動同埋壓力呢嚟幫助自己成長嘅。塔雷伯指出呢，現代社會最大嘅錯誤呢，就係過度咁樣追求穩定性同埋消除波動啊。咁呢，當我哋試圖將生活呢變到好似機器一樣精確啦，結果呢，反而係剝奪咗系統嘅反脆弱性嘅啫。當系統長期處於無菌、無壓力嘅狀態呢，一旦真正嘅黑天鵝事件爆發呢，整個系統呢就會瞬間崩潰㗎啦。咁呢，我哋講下生活例子啊。我諗大家都記得啦，3年疫情呢，個個出街都要戴口罩啦。好啦，到疫情結束時候呢，跟住冇幾耐呢，流感季節又嚟咯。咁啲專家又跳出嚟同我哋講啦，因為之前幾年疫情啊，個個都戴住口罩出街呢，其實呢，長時間呢同細菌隔住呢，免疫系統因為少接觸環境中嘅細菌呢，而係變得更加脆弱嘅。咁啲專家就跳晒出嚟講啦，你哋小心啊，你哋嘅免疫系統好脆弱㗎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喺疫情之後嗰一次嘅流感季節呢，發病率其實呢亦都係特別高嘅喎。好啦，我又即係講咗個核心內容啦。咁大家知道呢，脆弱啦、強韌啦同埋反脆弱究竟係點樣樣嘅？咁呢，而家呢，我都會分享翻啦。有3個呢能夠應用喺生活啦、工作同埋學習嘅要點啦。呢一本書其實呢唔係一本純理論嘅書嚟嘅，佢提供咗極為深刻嘅生存哲學啦。以下呢，我就為大家總結咗3個呢最能夠落實喺生活中嘅反脆弱策略啦。咁大家呢都可以翻去
即係睇下咧喺自己嘅生活中咧可以點樣去採取行動嘅。嗱，第一個咧就係採取綱領策略喎。乜嘢叫綱領咧？綱領呢個詞語大家可能都陌生啊。但係如果我講啞鈴咧，即係做健身嗰啲啞鈴咧，大家會明嘅。因為啞鈴係點樣嘅咧？啞鈴係中間好幼噶嘛，一條即係可以俾你揸手噶嘛。佢嘅兩端咧就係好龐大嘅，即係圓碌碌嘅一個球體咁樣啦。咁咧，其實佢嘅核心概念咧，即係綱領策略嘅核心概念就係拒絕平庸嘅中間路線啦。咁咧就要同時追求極度保守同埋極度冒險呢兩端喎。咁咧嗱，大家即係咁樣聽落就會知道咧，綱領兩端龐大，中間幼細啊嘛。咁一端咧就係極度保守，另外一端咧就係極度冒險啦。咁落實到現實世界咧，係點樣咧？嗱，如果你咧將所有嘅錢咧投資晒去啲中等風險嘅基金啦，或者咧如果你咧揾一間睇起嚟好穩定嘅中型公司去做一世咧，其實你咧就非常脆弱嘅喎。因為咧中等風險嘅事物咧，往往都隱藏住一啲咧你睇唔到嘅一啲致命傷嘅。咁咧點樣先可以將綱領策略落實到現實生活咧？咁嗱，如果喺工作上啦，你可以咧維持一份穩定嘅保命收入啦。咁嗱，呢一端咧就極度保守啦。同時咧，亦都可以運用業餘時間去進行高回報低成本嘅嘗試啦。咁咧嗱，呢一端就極度冒險啦。咁邊啲係高回報低成本嘅嘗試咧？嗱，例如係寫作啦、創業啦，或者去學習一啲嘅新技能。咁咧嗱，呢個咁嘅情況，因為你有極度保守嘅一面啊嘛，咁你另外一端你去冒險咧唔緊要喎，因為即使冒險失敗咧，你亦都唔會餓死啦，同埋咧唔會流落街頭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作者其實佢喺書裡面咧都舉一啲例子啦。佢話咧，嗰啲法國嘅作家咧，佢哋好多時啲正職咧就係公務員嚟嘅。咁我諗大家都聽得明，即係佢講乜嘢啦。好啦，嗱，喺投資上面又點樣落實咧？咁作者就即係建議啦，嗱，我哋可以將90% 嘅資金咧放喺絕對安全嘅資產上面啦，例如保留佢作為現金啦，或者買啲國債啦。咁另外10% 嘅資金咧，可以放喺一啲極高風險同埋極高回報嘅投資產品上面啦。咁因為你就算輸晒都係10% 啫。咁但係如果贏嘅話咧，就可以即係可以咧能夠咧捉得住咧上漲嘅機會喎。好啦，咁第二個策略咧就係擁抱過度補償同埋低強度壓力喎。咁嗱，乜嘢叫過度補償咧？過度補償咧，我哋即係如果可以去即係實際嘅例子咧，嗱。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咧？美容院咧有啲咧有少少針嗰啲碌面嗰啲碌啊，俾人哋去碌面啊。咁但係其實咧碌嘅過程中咧，嗰啲幼針咧其實係會拮損啲面皮嘅喎。即係你碌下，其實塊面係損嘅喎。咁點解要特登整損塊面咧？其實佢哋嘅理論就係話咧，當你少少整損之後咧，其實佢係會刺激到皮膚咧生多啲骨膠原出嚟嘅。嗱，有冇醫學根據咧？我呢度唔敢講啊，因為我唔係醫生啊。大家唔好諗住咧攞啲針咧去拮自己塊面咧，唔好亂咁試啊。嗱，不過咧事實上生命系統咧真係需要一啲嘅壓力咧，先至能夠進化嘅。例如我哋學習同埋成長咧，佢嘅本質咧，就係咧，身體同埋大腦咧，即係佢嘅本質咧，都係要令到身體同埋大腦咧，喺遭遇一啲小壓力啦，或者微小損傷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咧就會啟動咗過度補償嘅機制啦。咁
咁咧就反而令到我哋咧即係能夠成長啦，同埋更加強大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咧從來咧唔俾自己嘅大腦咧覺得吃力啦，你就唔會咧變得聰明嘅喎。如果你咧從來唔等自己，即係唔俾自己嘅肌肉覺得疲勞咧，你亦都唔會強壯嘅喎。咁所以咧過度補償亦都其實做健身咧，亦都係一個例子啦。因為咧負重啦，去舉重，其實咧某個程度上咧，啲肌肉係有少少拉傷嘅。咁但係正正因為呢啲嘅拉傷咧，嗰啲肌肉咧就反而係越嚟越發達嘅喎。好啦，喺生活中落實過度補償嘅行動咧，包括啲乜嘢咧？包括咧喺學習上咧，要停止嗰啲令到自己覺得好舒適嘅被動式閱讀喎，反而咧去挑戰嗰啲咧，你係會覺得好頭痛啦，或者需要反覆思考嘅一啲難讀嘅句注喎。呢啲嘅認知壓力咧，會觸發大腦嘅反脆弱機制啦，等你咧真正咁樣內化學習到嘅知識嘅。喺生活上咧，亦都唔好過度追求舒適啦。咁其實都可以嘗試一下間中去斷食啦，或者沖下凍水涼啦，令到身體咧接觸到小幅度嘅壓力。小幅度嘅壓力啦，少少嘅刺激啦，咁反而能夠增強免疫力嘅喎。好啦，第3個策略咧就係實踐簡化策略喎，就係透過剔除咧去嚟獲取力量喎。咁乜嘢叫做透過剔除獲取力量咧？咁我哋好多時咧總係以為要變得好咧，就會必須要咧去增加一啲嘢，咁例如增加新設備啦，增加新嘅配方啦，等等啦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咧要加咧，一路越加越多先至好嘅。但係作者話俾我哋聽咧，喺不確定嘅世界咧，其實知道乜嘢係錯咧，比知道乜嘢係啱咧更加可靠喎。喺健康上咧，與其研究去食啲乜嘢補品咧，不如先戒咗啲唔健康嘅生活習慣啦。例如咧食啲唔健康嘅食物啊，高糖高脂肪嘅食物啊，或者咧食煙飲酒啊呢啲咁嘅壞習慣咧，其實戒咗佢咧更加重要嘅。咁喺決策上咧，當你唔肯定應該去選擇啲乜嘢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先排除咗嗰啲咧會令到你徹底出局嘅選項，即係會搞到你咧一輸就輸晒所有錢啊，或者錯一次咧就冇得翻轉頭啊，呢啲咁嘅選項就第一時間要剔除晒佢。咁呢啲咧就係叫減法嘅力量啦。喺生活同埋工作當中咧，保持唔犯大錯，比追求完美嘅表現咧，更能夠令到你咧長久咁樣留喺個遊戲嗰度咧，就唔使 out 嘅。好啦，反脆弱咧話俾我哋聽啦，一個好深刻嘅真理就係風咧會吹熄蠟燭，但係咧佢卻係會令到火咧越燒越旺喎。我哋咧唔應該祈求世界風平浪靜，因為世界本來就係混亂嘅，即係佢冇可能風平浪靜啦。咁我哋應該咧將自己變得反脆弱啦。當波動來襲嘅時候咧，弱者就會崩潰啦，即係一跌不起啦。強者咧就會抗衡啦。而具備反脆弱性嘅人咧，就會喺波動當中咧越嚟越變得富足同埋興旺嘅喎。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分享嘅內容啦。咁咧呢個頻道會透過閱讀分享同埋自學經驗嘅分享咧，陪伴大家一齊去擴闊眼界同埋累積智慧嘅。咁如果大家喜歡呢個頻道嘅內容咧，歡迎訂閱咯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